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上邊家居阿青哈。今日咧帶你嚟睇一回老師屋企下嚟入嚟睇一睇。業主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鞋櫃，因為老師而家上緊課，我哋唔好話打攪得太耐嚇。我哋嚟房間睇一睇。呢度咧走廊呢個凹位咧係做咗一個儲物櫃，下邊鏤空都係可以擺啲拖鞋嚇。我哋入嚟睇一睇。呢間房嘅做成一個書房嚇。你睇呢間書房嘅話咧，你睇下佢係整咗一個書櫃嚇，呢邊一個轉角 L 型一個書櫃，可以擺到好多書。佢咧成間屋嘅話咧，就做咗啲嗰啲衣櫃啊，同埋嗰啲防潮防霉嘅油油啊，同埋個天花頂係做咗啲橫現藝術油油，都係防潮防霉嗰啲燈同埋窗簾嚇，全部都係呢邊係擺咗一個梳化嚇。我哋咧快速嘅拍，因為呢位業主咧係老師，佢而家網上線上上課嚇，我哋睇一睇。呢個老師係一個教鋼琴嘅嚇，佢係一個好高級嘅一個鋼琴師嚟嘅嚇。你有睇一睇佢大廳，好，我哋睇一睇呢個廳嚇。業主呢個位咧，佢係擺咗一個電視櫃，好高嘅嚇。呢邊咧係擺咗個梳化。我哋睇一睇佢嘅環境嚇，環境真係特別靚嘅，真係好靚。你睇嗰邊係加裝咗一個風管機，嗰邊係加裝咗一個風管機。然後你睇呢個天花頂都係做咗啲拍嘅門嚟嘅嚇，都係好靚，都係油油。我哋睇一睇呢個餐廳位。餐廳位佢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酒櫃，呢邊咧係一對玻璃門嚟嘅嚇，可以擺啲酒會美觀啲嚇。我哋睇一睇呢個係小陽台，小陽台嘅話咧佢就冇去瓷磚通鋪，不過咧佢係封咗呢個露台。佢封嘅話咧係咁樣嘅，係推拉嘅嚇。呢個係紗網嚟嘅嚇，帶紗網嘅，佢係6軌嘅縱向推拉窗嚟嘅嚇，呢個嚇。然後呢個中間係加咗啲防蚊紗網呢個嚇。好，到時嘅話先睇下出邊嗰啲空氣好靚山嗰啲啊，你睇下。佢呢度真係環境就真係好好哦。呢邊係做咗一個鋁合金嘅嗰個陽台櫃，呢啲係鋁合金嘅，呢個係實英式嘅一個台面嚟嘅嚇，一個搓衣盤嚟嘅，上邊係可以擺啲雜物嗰啲嚇。呢個門咧，門呢度原先係一個推拉門嘛，門拆咗之後咧就呢個門咧係冇加嗰啲門套啦，直接批平佢，然後用藝術油油同佢修復嘅嚇。我哋睇一睇大陽台。我哋睇一睇佢大陽台嚇，大陽台特別靚嚇。業主買咗啲3節妹嚟嘅，3節妹嚟嘅。你睇呢個門口。